法旅行團出發啦！我哋要出發啦！冇得後啦！冇得後啦！死啊死啊！唔該，你辦法出去同我哋搏過啦！搏？點搏啊？佢哋啲火力咁大，死人㗎！我有辦法！你班人聽住，你哋已經被警方包圍，快咁樣出投降！你老味啊！你解釋點解喺整個行動過程裡面，你嗰隊霸王花只係去得2槍？嗱，消耗敵人嘅子彈，保留自己嘅實力。上頭而家準備用1個金裝霸王花嚟代替1隊霸王花。金裝霸王花。仔啊！仔，乖仔乖仔，放開我啊！做咩啫？媽咪錫仔好出奇咩？係啊，但係邊度有人好似你咁錫法？唔係嘛？你係想揾 Amy 翻霸王花？今日揾我咩事啊？我哋嚟係同你商量點樣對付 Madam Young 呢個金裝霸王花。佢啲身手同裝備咁犀利，我哋根本同佢冇得比嘅。咁落去啊，霸王花遲早解散噶。仲使諗嘅？要一不做二不休，懟冧佢！快啊！喂，等埋啊！借把隻手。仲唔追到你？好，既然你咁中意做運動，我就罰你做掌上壓100下。好啊，阿南，點解你成日針對我個仔啫？點解？哼，就係因為佢係你個仔。但係你又知唔知佢老豆係邊個啊？阿爸，你放心啦，祖先一定會保佑我救翻你出嚟。我而家警告你哋，千祈唔好諗住攻入嚟救人質。而家喺我手上邊嘅係一個微型炸彈。係，趁咗佢。我捉到你啦，就炸翻你10分鐘。嘿，霸王花重出江湖！